愛情好像是氣球，氣球只怕不長久。Hello，你講一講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先，我哋剛才咧過關嘅時候咧，就係好順利嘅，仲順暢過平時喎。不過但係叫車嘅時候咧，就出咗少少嘅問題啦。嗰個定位可能唔係好靈通啊，咁所以就去錯咗位置，變咗我哋等唔到，取消下車，然後再叫。咁依家終於係上到車啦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冇咗個畫面喎。得㗎，招你。哦，依家我哋去邊度？我哋去我哋大咩啊？大千里，大千里，大千里，去大千里嗰度。係啦。我哋而家去大千里嗰度咧，就先祭下個五臟廟先。我依家都祭緊，你而家祭緊啊！我都驚頂唔順啊！我都祭緊，我真係幾叻呢樣嘢，先見之明。本來咧我就唔係咁中意食番薯乾嘅，不過但係唔知點解依家食到個番薯乾咧，非常好食，好甜，好好味。正所謂有需要嘅時候咧，真係烏鴉都會變鳳嘅。我呢度咧有個雞煲咧，好似幾好食咁。好食就得啦，對眼就得噶啦。咁我哋睇下去到嘅時候睇下有啲咩選擇，因為咧其實我一直都好想試下嗰個西貝嘅嗰個油麵啊，我咪同你講嘅，春天食油麵係好嘅。有咩分別？有分別，因為油呢個佢嗰個穀物對於個肝臟係好噶。咁我哋同香港平時食去嗰啲嗰個冇，唔係嗰啲油麵啊，唔係肥膩油嗰個油啊，係優油油嗰個油啊。嗰個油咧，佢優油咪上面有一個咁樣嘅嘢，跟住下面深嘅。佢個優字係上面一個草花頭，下面一個油啊。嗰個係另一樣嘢嚟嘅。係啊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食嘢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晏晝就 check in 個酒店。咁跟住咧就走去睇下有冇啲腳仔按下。咁今晚我哋就去夜市。好。我哋傾好咗食乜嘢咧？你食蘭州拉麵啊嘛？你話係啊，我就想食佢牛肉餅，但牛肉餅其實有兩間，即係一間就係齋食牛肉餅，食完就算。咁其實我都睇過嗰度又有啲嘢食雞煲啦，有啲係打邊爐啦。咁但係我哋兩個其實唔係好食得咁多嘢嘛，咁所以我就諗緊，不如就食個簡單嘅，然後食下其他小食，見到就食。美蘭咧一支箭就行咗去，你叫我行噶嘛？你買俾我。我出咪頭先我哋喺網約點嗰架車咯。係咯，幾靚喎！墨綠色咯。係咯，靚喎！我中意啊。係咯，你中意啊？幾靚喎！我諗住買劫做，唔係諗住買車喎。好彩我係唔識揸車嘅。如果我識揸車咧，咁可能我或者我都會買車嘅。但係好彩咧，我又係細膽喎，過馬路都唔識，點會揸車唔識？我哋而家落一層先。好啊！我覺得係一定喺下面。頭先我同你講間淡馬茶館啊，係啊，喺前面。哦，係喎，淡馬茶坊。油甘子喎，要唔要試下嗰啲啊？呢個酥油茶。啱啱好嘅，夠呢一樣嘅 size。啊？使唔使要數一數？你都喺度啦，佢會嗌噶嘛？係咩？係啊。佢話
嚇？佢話坐喺度就得啦。你都要坐睇到有位咩？睇唔到有位啊！你睇全部都係等啫。使唔使買個牛肉餅俾你食住先啊？真係㗎？你頭先好抗拒喎都。唔係啊，因為一個牛肉餅可以兩份食㗎嘛。買一個兩份食。咁咪唔會飽得滯咯，好食先再食多。誒，你哋有叫㗎係咪啊？我真唔知我有冇叫，所以不緊要，我看能不能看到我這邊有沒有點一個菜的？您是炒這邊的嗎我是找這裡 A02的。？A02，我看一下。對，你看有沒有重複？對。佢呢度個麵咧係話可以免費續㗎個麵。入定 happy 嗰度倒出嚟啦。你試下呢個麵。呢度呢個杯。呢個優大叔應該好飲喎。還有這邊的牛肉飯。好，謝謝。如何啊？好食係嘛？OK 啊？對，謝謝。呢一個係熟麵嗰個力叫蕎麥靈子啊，蕎麥靈子啊，啊，同呢一個唔同啊。唔同㗎。呢個就係嗰個牛肉，呢個係骨邊肉，呢個係菜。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古法鵝肝，羊肝 ，sorry。係點㗎？同嗰啲咩鵝肝有冇相近之處？定係酥㗎？好少少嘅。我覺得佢比較硬身啲咯，但係唔掂呢啲辣粉咧，又好似唔知點樣寡少少，係咪啊？未有食過就係可以食嘅。係啊，試一試咯。好手爪羊，不過咧，我想象中個手爪羊咧應該係真係攞住嚿有骨嘅咁樣食，同埋我張相都係有骨㗎，所以我咪話嚟嘅時候佢有少少落差，佢俾羊腩嗰啲位俾你啊。但係你而家係唯一夾到一嚿有骨㗎，其他都係呢啲咧，呢啲羊腩好薄薄㗎，好滑，有鮮味。點解你唔覺得佢酥嘅？狗有狗味，貓有貓味。人哋話明俾你聽，佢係酥㗎啦。佢叫都叫咩咁樣？食完啦，個感想係點？食完咗之後，係個飽得嚟係好滿足嘅，因為有食肉啦，有食澱粉質啦，有食菜啦，咁所以係好飽嘅。讓我覺得嗰個羊肝 OK 好食嘅，我覺得佢，因為佢係有鮮味嘅，即係佢有嗰啲鮮味，好食過豬潤啦，我覺得質地咧係幼滑啲嘅，豬潤咧反而比較鹹啲咯。咁我覺得 OK 㗎，唔錯嘅覺得。咁嗰個麵咧就食得好耐啊，都唔會腍嘅咯。佢係有勁度嘅咯。咁佢嗰啲湯咧係我相信係用嗰啲羊啊牛啊嗰啲骨嚟熬出嚟嘅。佢話自己用牛骨熬出嚟㗎。咁我都覺得佢似係用牛骨熬出嚟㗎。咁但係咧佢多咗一種咧就叫做咩？我覺得即係豆蔻嘅味道嚟嘅。即係每一個地方佢都有啲特色嘅嘢，咁又可以試下都幾好啊！係咪？人一世物一世，70幾歲，羊肝係咩啊？活咗70幾歲喎，咁都可以知道係什麼叫羊肝。我屋企咧就嚟用晒嗰個，即係嗰隻香薰。我覺得幾好聞。有時瞓咗喺度耐唔中咧，就會有一陣味咁樣，就個香薰味。唔係話一入到嗰間房就成間房都係味，
但瞓咗落去之後咧，耐唔中一陣，我覺得好低好一陣，嗰啲味就飄埋嚟咁樣，幾好嘅。一杯嘢飲係嘛？一個餅加一杯嘢飲咯。係啊，一個餅加一杯嘢飲。那我們等一下慢點吃飯。没关系啊，来2个香辣的还是原味的吧？你吃飯来一个香辣一个。对。好食咯。所以我睇住頭先嗰個人喺度咬咧，嗰啲佢嗰個係佢嗰邊嘅。唔係啊，我買過嚟咬㗎。係咩？係啊，佢個袋唔同啫嘛，佢個袋係嗰啲哦，係。雞皮紙啊嘛。哦，佢而家整緊嗰個係老壇酸菜牛餅，一路拉一路拉佢哋。跟住佢煎嘅時候就牛肉味，百香果汁，好香，正。個爛鬼片咗，哦，唔記得咗。你睇下咯。我哋預計呢度睇幾耐啊？美蘭睇10零20分鐘啦，10零分鐘得㗎啦。好啦，揾翻嗰個嘢，好啦，你俾個嘢我啊，我揾翻嗰個去。嘢買會唔會係啊？啊，你俾個嘢我啊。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要買一個呢啲。今次又嚟到我最中意逛嘅地方，因為咧你睇都會飽，我覺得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回購嘅，我個房間就有一啲其實好似香薰咁嘅嘢咯。呢一個係佢話 peach 同埋呢個烏龍。peach 同烏龍㗎。係啊，peach 同埋烏龍。咁我覺得個味道好舒服嘅呢個，好中意呢個，好中意呢個，所以呢次係第2次回購。買2支啊！係啊。你記唔記得你上次去嗰個 Hot Max 度咧買咗個褪黑激素，你有冇食啊？有，咁樣就邊個買邊個？唔係買眼罩，呢個我哋唔要呢個。買眼罩即係買呢啲啊？係啦，係買呢啲。買邊一種啊？你話咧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公仔嗰啲咯，或者只係個公仔唔同啫。有雪松香味嘅呢個。哦，呢個有雪松香味。睇下冇嗰個冇就行好熱喺度。哦，好啊。有啲料到。有啲料係咪啊？你識唔識彈？我係啊。我彈人就識，彈琴唔識。想當初啊，陳百強喺酒店嗰度就咁樣彈俾人睇戲嘅。係咩？係啊。陳百強。係啊，有一張我睇過一張咧，就係陳百強喺酒店咁樣初嘅時候咧，着件白色嘅衫，即係全白嘅衫咁樣，就坐喺度咁樣彈。靚唔靚仔？靚仔，靚仔。最初嗰陣時。如果佢彈啲再熱門啲嘅歌，好多人為佢嘅；彈啲動漫嗰啲歌咧，或者宮崎駿嗰啲，咪為人為咯。係啊，有喎，真係。我哋已經到咗酒店啦，而家
咁咧，媽媽咧就喺度瞓咗覺，冇電啊佢。眯埋隻眼，你以為眯埋隻眼咧？佢真係打嗝嘅。打乜嘢？佢真係打嗝嘅。係啊。係喎。睇下佢後面，後面啦。不過咧，我哋間酒店咧都算係講啊，性價比 OK 嘅。你都覺得 OK 嘅？我哋而家睇下有幾 OK 先。景色咧就冇咩噶啦。最緊要瞓得着嘅啫。有個懶人咧就喺度咧瞓着，一個懶人，呢個懶人，你瞓得幾開心，好似屋企瞓覺咁樣。係啊。何處是我家？哪裏都是我家。電視機啦，有人睇晒。設施咧係舊嘅，不過翻新咗，全間房咧就係智能，智能到去個地步咧，就係咧佢有個 Apps 嘅。個 Apps 咧，你就可以跟佢嘅 Apps 咧，就去落印翻佢哋嗰個嚟開房門嘅，所以真係好智能咯，智能到我有啲驚。咁啊，全間屋都係俾大家睇下，全間屋都係呢啲 panel 啦。咁入嚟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智能嘅 panel 啦，呢邊全屋就可以撳一撳一個明亮模式，咁啊有一個叫做睡眠模式，咁咧係會閂簾同閂燈㗎，咁咧我就瞓覺啦。而家咧係要午睡啦，拜拜。已經差咗。佢連嗰個燈咧都係人體感應，好犀利。啱啱叫咗杯喜茶，嗰個人咧通常擺前台噶嘛，但係佢直接送到我間房度，厲害了我的國！唔夠啱啱新鮮啊！買10送1喎。呢個咩咧？呢個板綠豆、蛋黃肉粽啊，咩嗰啲五花大肉粽啊，即係有五花腩嗰度嗰啲，係咯係咯好香嘅嗰啲。咩有啲醬香肉嗰啲正，我想食醬香肉嗰啲。一落到嚟咧，美蘭就開啟佢嘅探索模式。探索模式。獅頭鵝。33蚊半隻咩啊？切雞。雞啫，雞啫，係啊，睇睇啫。唔得啫。哦，打橫呢一條就應該係啦，我相信。睇住車，時刻要睇住車。度過對面定話係呢個？哦，呢度有成條街喎。點行法啊？喂，好香味。點行法？好似嗰度就好多人，嗰度多人啲。行過對面係咪？一樣有。因為我哋咁樣做翻。好，唔係好。睇路啊！睇路，睇路。我間8年。雜煲，哇！乜嘢啊？咁犀利嘅？咩啊？頭寮咯，炆鴨喎，呢個缽菜喎，缽菜，好香，好香喎！碌鴨喎，碌我。
我中意。美容美髮養生。88，行過嚟先。頭療，你而家先去頭療？頭先喺度割豬，你唔去頭療？係咦，對面有一間潮汕番薯粥喎，呢度都附近都幾多嘢食喎，其實。係啊，有燒烤，有零食很忙，又有脆皮烤魚。神魚呢度有潮汕。呢度呢個就火鍋，係咪嗰間啊？鮮火鍋。我呢個就係可以加個杯麵咁樣啊，外賣打包。匙餅188，蓮肉98。呢個係大排檔咁樣。加油啦，玩法！荔枝木烤鸡精选优质活鸡，每天现点现烤，皮脆肉嫩，真的特别好吃。看过，赶紧进店仲有试大下吧。生蠔、石腩雞煲、荔枝木烤精選雞。優質活雞，每天現點現烤，皮脆肉嫩，真的很好吃。仲有呢個係咪？天麻雞煲啊！哇，係好多嘢食喎呢度。天麻能量雞煲、酸辣湯魚、貴州味喎，貴州係辣到 PK 喎，應該係。啊，我知，我就好驚。哇！呢個大油邊好 Q 好食㗎，係啊，呢個大油邊。真係唔使着呢個，真係而家好着得呢潮汕海鮮，潮汕海鮮炒飯。潮汕嘢都未去到潮汕，去嗰度打個卡先啊！我要除咗件包你包你。哇！熱死人！呢位姐姐，好熱啊！呢位姐姐，油甘橄欖，刨冰嗎？還是要油甘汁？呢個納入我嘅範圍裏邊。潮汕牛雜粉，牛雜粉。你要食條食條嘢啊？哦，撞下先。都是粉。蔗汁。依家有冇嗰啲？哇！佢個餅咁薄㗎，原來。個皮餅。印度就呢個炸雞，微服收款，23元。但係嗰啲粉好厚啊，火得。
哦，呢個花甲粉啊，呢個花甲粉啊，呢個係啊。要不要吃啊？好的。睇住有個車啊，睇住有棘到啊！呢個車咧，拉着你等一下，呢個豆皮又係話好食嘅，不過我唔食呢啲嘅。呢個就係呢個我想食嘅呢個。嚇？对对对，是的。買翻去我哋照原定個策略。接着这边挖这边。呢個係炒牛河，陝西手工涼皮，呢個三鮮豆皮，亦都好多人買呢個三鮮豆皮，有飯嘅喎，呢個係呢間嘅，係呢間。給。湛江號。有啲辣嚟。花甲粉要揾到個位坐先得。呢個峨眉派都好正嘅，呢個峨眉派係啊。呢個公婆餅就好正嘅都，係啊。睇你邊隻？呢隻葱花豬肉嘅。啊，六號呢個食嗰間。要一個葱花豬肉的。葱花豬肉的是吧？有沒有辣椒？辣椒要不要？我對面啊，要份大嘅，我去睇啊，我搞掂啊，係。好熱喎！好食啊！我見嗰人話：哇，一定要食呢個咁巴閉，好香，好香。唔知啊，啲人咁中意食。成個攞出嚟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夾出嚟？咁咪就係夾出嚟俾你食咯。好香啲麵味。即係嗰啲膜嗰啲海餅。佢有啲葱嘅味。係啊，係啲胡椒啊，諸如此類啊。講真，吸引食飽你。所以我咪話咯，你仲要點大啊？我咪話咯，你仲要點個大嘅。你的肉燕、葱、香菜、辣椒、醋要不要呀？不要辣椒。不要辣椒。嗯。醋要唔要？不要醋。老闆，醋不要，醋醋不要，對。老板，拿个粗粗的那个牛肉片，打包。
係咪食到福州嘅味道啊？爹爹，有啲有啲。瞓得好唔好啊？瞓得非常好啊！我琴晚咧，但我最怕咧殘眼，琴晚我照殘眼，我都瞓得好好。跟住咧，今日朝頭早又落雨，冇嘢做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跟住再瞓翻喺度時候，原來我瞓到發夢啊，幾好瞓啊真係！感恩我可以好好。我哋咧依家咧啱啱搭車離開，再去住另外一間酒店，繼續我哋嘅好玩旅程。好玩，但係今日落出邊全部都係不過預咗㗎啦，因為好應節㗎，一定落雨嘅，一定落雨，一定落雨㗎，所以預咗㗎，冇辦法㗎。嗯，你今日有冇啲咩想食？有冇咩想食？我今日真係乜嘢都冇所謂，譬如可以食雞啊、食魚啊、食牛肉啊、食菇菇啦，都可以。所以去到睇下有啲咩食，嗰度好大嘅。check in 咗先至再定。同大家講下你哋喺邊度？我哋喺一方城，咁咧正話咧，我咧就食咗一個酸菜魚，哇！嗰啲飯咧好食到咧不得了，就諗起屋企啲飯啦。佢因為佢係東北大米嚟嘅，所以好好食啲飯，好開胃，好開心，好滿足。跟住咧，咁咧食完咗之後咧，好滿足之餘咧，就行下出邊呢度睇下啲嘢咯。咁原來呢間好大呢度哇！真係好大呢度。因為咧佢有成5個區域嘅。係咯，係啊，真係好大。我哋而家就行出去嗰個區域嗰度睇下。非常之大。我哋係咪今晚食埋嘢先翻？你話咧？你覺得咧？我哋都仲未揼骨啊！我一定要去揼到骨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個心理會好唔平衡啊咁樣。好啦，我強烈將我嘅訴求講咗出嚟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佢話佢自己喺一方天地嘅 B 區出口正對面，即係我哋而家要行翻去一方天地 B 區，係啦，行。即係我哋入翻去啦，係咪？嗯。今日做咩療程啊？請問我要做足底按摩，同埋咧，佢話有做嗰個腰背啊，係做少少，做少少腰背。我哋其實講真，要做成個鐘頭嘅隻腳，真係捽到咧。其實唔會嘅，你只會覺得唔夠嘅啫。係，好，謝謝。好。你是一個人做我們兩個嗎？對，我做一個人。唔會啦，對，唔會啦，點會一個人做兩個人啊？嗯。你要熱一點的還是溫一點的？可以冷一些。現在太熱。這樣可以嗎？嗯，可以。好，你坐這邊。我坐這一邊。對，坐這邊，幫你按肩。好的。嗯。你們都是70分鐘的哈。對。慢慢係啦。點啊？沒有，我只是試探那個溫度大概有幾度。好奇。那普通話講得還挺好哦。多聽你們講。跟你們學的。那也不是吧。
要经常听普通话才行啊。听得懂不等于讲得到啊，但是奶奶这个普通话讲得很标准呢。不知道怎么没有遺傳啊？遺傳，遺傳，這叫遺傳。對對對，遺傳。沒有遺傳，但是你聽得懂啊？我聽得懂，聽啊，我聽得好懂，我贼懂啊。我就是有時候聽得耳朵不行，不靈光。就是很多那個俚語啊，是我們是搞不通的。什麼語言嗎？因為有一些語言真的是一些俚語啊，是猜不到它那個意思。比如哪一類的？哪一類的？說就每個地方，它有它的一個方言，有一些代表。那個是方言吧？那是方言。什麼嘎嘎的？嘎嘎的。嘎嘎的。嘎嘎脆，嘎嘎香。嘎嘣脆就是嘎嘣脆。嘎嘣脆就是就是很脆的，很脆的。對，很脆。很鬆很脆的。對。那個是方言。對。大家都聽得懂。嘎嘣脆。我哋啱啱去完按腳。係啊，正話啱啱按完腳，咁嗰個按腳嗰度咧就係有包括埋條腰同埋嗰個頸嘅。咁啊，我就按嘅時候咧，我唔係覺，即係譬如好似以前我按腳嘅時候好痛噶嘛，依家又冇乜嘅，又唔係覺得佢痛嘅，犀利嘅。咁啊就佢又我又唔需要去好用力咁樣，因為我覺得你接受到個力就已經夠，唔好愛好用力咯。咁我阿爸飛咧，按完之後咧，佢係應該意猶未盡嘅，佢話仲可以再按嘅咁樣。咁但係就我哋一按咗一 part 先咁樣。而家食嘢啦，咁去到一間咧食呢一個西餐食扒嘅，試下啦。因為頭先阿靚女好快咁樣聽人哋講要食鴿喎，點不知咧入到咧，我覺得唔啱食啊！佢哋講啲嘢，淨係食鴿。冇啦，我真係寧願食順德菜，食得豆腐。咁而家咧，佢度咧而家好混亂啊，因為佢呢間嘢都好似家庭餐廳咁嘅。係。但係咧，佢就咩都有得食咯。話要咩？啫喱啊！有個小朋友筆好多呢啲食。白菜糕嚟啦呢啲。所以我又開一個食。佢又唔係白菜糕，佢煙係近嘅，係咩？啲椰果啲 friend 係咪？可能嘅。舉藥啊？係啊，係舉藥嚟嘅，啲小朋友食過。都未喎。佢係菠蘿舉藥。菠蘿舉藥，呢個係咩嚟？梨子啊。好孤單啊個薯條。面。食嗰啲舊啲個添，你放低啊！我諗住攞嚟。你攞個新嘅，佢嗰個麵咧唔係我想象之中啱啱鐵板燒出嚟嗰個感覺咯，即係佢係有茶餐廳嘅細，但係冇茶餐廳個熱咯。但係佢有好味嘅。哦，小心辣哦。哦。哇！而家等緊啊啲客人上嚟，佢話俾我聽有家人，拜拜。仲有叫咗牛肉餅，正。呢啲就係我啲
我嗰啲就係兩手。咦？佢嚟啦！不要紧张，请不要掰我的香门哦。啊哈，多謝不你。要紧张，请不要掰我的香门哦。佢話唔好板佢個箱門，點擊關箱？即将关门。拜拜。佢關唔到門啊！紧张，请不要掰我的香門哦。緊張，請不要掰我的香門哦。哇！你褪後褪得咁快嘅，好快喎！佢走路走得好快。佢後係啊，佢應該仲有第二單車。有梅子醬啦，豉油啦。哇，的確唔錯喎。睇下先，有啲硬，不過佢軟糯軟糯咁樣。佢唔係，唔係啊，唔係，同琴日嗰個係爭咗好多嘅。佢呢個飯咧有少少好似嗰個飯心唔夠軟咁樣，嗯所以唔係五常，嗯，佢夠腍啊。琴日我哋嗰日去夜市嗰個咧就唔夠腍，嗰隻豬手嚟咯，係咩？嗰隻唔係豬腳，嗰隻叫豬手啊？嗰係咪豬手定豬腳？都唔同食法啦。苦瓜湯佢好味嘅呢個，即係其實係可以㗎。咁樣一個幾多錢啊？呢個係28個鮑魚，即係29蚊咯。即係計佢30蚊咯。係啦，你嗰兩個牛肉餅，都係差唔多價錢，加埋嘢又咪有個金桔嘅。你有個牛肉餅咩？冇啊，未到啊。哦，香香，佢有切一個啲咩落去？咦？攝影大獎晒圖1至3張，我呢個唔係廣告嘅。俾錢嘅俾好評。哦，俾好評。嗯，3蚊啩，我話係咁樣。哇！呢度裏邊都有咩嘅喎？嗯，有嚿豬腳喺度嘅喎，一個苦瓜湯，嗯，有豆啊，黃豆，有白豆，黃豆。呢個係潮汕人咧都會中意咁煲嘅，嗯，佢又煲得夠火候嘅。呢個佢哋講話去火㗎，嗯，呢個白豆。係咪壞咗咧？我哋嗰個掣牛肉餅，俾西安冰封汽水，俾兵馬俑汽水喎，點解會咁嘅？熱辣辣，牛肉餅，呢個好好味啊！佢呢個炸就唔同啲嘅，呢個圓，呢個厚啲嘅，呢個薄啲嘅。佢入邊咧，感覺上有少少似清真嘅牛肉餅，鬆脆嘅，同埋咧佢入邊咧嗰啲酸菜咧，加咗少少胡椒啊，少少好似花椒味嗰啲咁樣嘅香味，但係你唔覺佢係麻嘅，同埋啲洋葱啦，你咬一啖，原味脆啲，唔係原味係點樣講咧？呢個原味。我覺得原味嘅話，就係、自己慣食嗰種味道，係慣食嗰種味道。即刻交翻俾你。我哋叫晒㗎啦嘛啲嘢，唔係啊，仲有一個乳酪啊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叫一個酸奶，我念念不忘個酸奶。我就係琴日一方城嗰度，嗯我哋呢個就係一方城度叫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咧佢嗰個
梅菜嘅我都好好食嘅，嗰個唔係呢個嚟㗎，唔同呢個都唔同嘢。係咩？但係我覺得又係咁樣。人哋嗰個係叫鍋蓋啊，係啊，鋼盔啊，鍋蓋啊。嗰個都好好食，我覺得啊，個味道好好啊。鹹仔食得接受其實我覺得一個晏晝啦，食一個嗰啲牛肉餅已經好飽。最好飲個豆漿。第一次見到有地域性嘅嘢，西安嘅汽水。今次咧，另外有得回味嘅咧，就係、我哋去嗰個鹽田夜市，食嗰個係6蚊一份嗰個嘅。點解你成日都俾啲平嘢回味到嘅？唔係因為佢好食啊嘛，係好食嘛。但係如果講話嗰個肉燕嚟講咧，就我喺福州食過，真係同呢度食嗰個即係一半嘅就得。嗰個真係好好食㗎。仲有佢嗰個叫做牛滑，係一塊一塊啲牛肉剁咗，咁樣好似係嗰啲魚肉啊，即係我哋淥生菜魚肉咁樣淥發落去嘅，好好食㗎。嗰個湯咧就係好香嘅一種牛骨牛肉味嘅湯，即係好真材實料啊，都只不過係幾蚊嘅啫喎。最好食。係啊，小食係最好食。係嗰啲女仔帶我去食嘅。嗰陣時去佢即係嗰啲員工嘅食堂嗰度咧，佢自己有5層嘅嗰間桑拿，有5層嘅。咁咧其中佢有一層咧就係全部電子遊戲機嘅。咁其實咧嗰陣時咧係呢啲賺錢嘅。咁後來呢個盜版俾人哋冚咗，咁就冇啦，執咗啦。咁佢嗰個我哋嘅美容院咧就會退咗落嚟唔做啦。因為其實咧佢點樣咧，我哋唔係咩？其實咧就點樣咧？佢做呢啲冚唪唥要疏通，就俾張卡俾嗰啲有關疏通嘅人咧，就嚟做嗰啲保養嘅，剪頭髮啊、做 facial 啊、成之類嗰啲咁嘅嘢。咁我記得我做嘅時候咧，第2個月我已經同佢做到10幾萬一個月啊，個生意額。嗰個老闆話：你唔使嘅，即係我直情我外界人我都俾佢入去做，因為賺錢啊嘛。其實佢話唔使，我呢度咧唔使賺錢㗎。佢話我消費俾人用嘅咋咁樣，咁樣講。因為都要維皮啦。但係我會做到嗰啲咩人生意，做到嗰啲又係嗱，譬如好似太太對太太啦。係啦，同埋呢個咩嗰啲人有錢到真係好緊要。好有學識。咁佢個老公成日都出差去法國，所以佢嗰個老婆着啲衫啊，着啲鞋啊，係法國嘢嚟，一睇就知㗎啦已經。同埋咧就係好有禮貌嘅。咁佢帶個老公去接，又有嘢。哇！你一開嗰道門一戳到咧，嗰個佢嗰啲就冇咗嘅，我個訂單冇咗嘅。冇咗個訂單啊！佢咧係點樣咧？佢嗰個雙門其實唔係好緊嘅，佢雙門係揈下嘅，所以佢一兜圈嗰個西咧，嗰個雙門就打開。係啊！呢一個咧，佢幾靚喎呢個袋。呢個好飲啊！呢一個。哇！呢個袋好靚喎。呢個叫做一隻酸奶牛。即係我哋琴日食嗰個酸菜魚後邊嗰間啊嘛。係啦，冇錯。呢一隻酸奶牛真係好飲，係我又從煲豬公嗰度變咗心。呢個袋靚，呢個袋。呢一個哇，佢仲 keep 到沙冰咁樣嘅效果。呢杯叫咩名堂？呢杯係叫做，又係同琴日嗰杯一樣，巴樂葡萄酸奶酪，酸奶鮮酪。呢個唔知係多咗個鮮酪呢個字，真係不得不講一句佩服佢哋咧，嗰啲人咧，即係嗰種打包嘅智慧。佢個打包嘅智慧係勁到咧，封咗個邊咧，佢係點樣都唔會即係漏到出嚟嘅。係啦，係啊，唔好搣咗佢，篤穿佢，佢個漏嘅程度就會大大減低。咁啊就係最靚。獎你
牛牛，睇下先。確實好厲害，佢哋係 learn from error 啦，即係嗰啲美團嗰啲外賣啊，嗰啲速度同質素啊，好味。冇得傾。酸奶係好飲係咪？嗯但係佢呢個只不過係第3名，佢頭嗰2名咧都係有牛油果嘅存在。好似好解膩仔咁樣。冇錯，咁我食得係咯，好濃郁啊！係啊，佢好濃郁，佢真係好真實啊個味道，唔假。嗯，我話佢除咗巴樂仲有啲咩喺度？菩提子啊，葡提子。係咯，有食到有啲肉菩提子。我哋依家咧就啱啱食完個中午飯，咁我哋咧就係叫咗啲外賣翻去食嘅，咁原來都唔錯喎，好熱嘅，可以係味道都啱，唔使我哋咁頻撲行出去食嘢。咁咧就依家時間咧，我哋咧就食完晒啦 check out 咗啦，依家就準備咧，我哋就翻香港。今次個旅途非常之開心，因為有阿寶貝同我一齊去 enjoy 呢個 trip。非常好，我哋好快咧，下次咧，我哋又將會再去遠啲。希望下次可以，或者大家有冇一啲意見啊，俾下我哋啊，等我哋俾啲 tips 我哋，或者去邊度好玩嗰啲，都話俾我哋聽，等我都可以去下嗰個地方，增長下知識，開心。拜拜。